咁一如既往啦，我都會跟翻大家嘅成績好與壞咧，係分配呢啲 smart credit 嘅。咁喺我手上面咧，你成績表已經排好咗由好至差嘅啦。咁啊，今次咧成績最好嘅係 Alpha， 會有3個 smart credit。好，第2位嘅話咧就係 Beta， 你有200個 credit。第3位 Gamma， 你會有100個 smart credit。跟住就係 Delta 啦。而成績最差嘅，今次又係 Wilson， 咁佢咧只會得5個 smart credit 啫。咁大家咧記得讀好啲書，唔好似佢咁。嗱，記住我哋咧成績好嘅多啲 credit， 差嘅冇多 credit。你想笑多啲，唔該你讀好啲書。今日去到呢度。咁你都覆親，有冇搞錯？你做咩唔笑啊？俾5個 credit 你，同我笑。唉，好焗啊！你一齊出去唞下氣先。喂 ，Delta 你點啊 ？OK 嗎？哎呀，你放嘢爛咗啊！我陪你整啊！哦，唔該唔該，好啊。唔好喊啦。嗱，俾個 credit 你啦，笑翻。喂 ，Julian， 你考慮選拔個結果點啊？好似啱啱先出啫喎，不如而家睇下啦。睇下。哇！我入咗啊！我做咩事啊你？你傻咗咩？呢個已經係你最後一個 quota 嚟㗎咯喎。哎呀，你入咗校隊咁開心嘅，慶祝下嘛！點解嘅咧？其實人哋連 smiling credit 都冇幾個，但係又可以笑得咁開心咧。其實我係咪都要試下將我自己嘅 smiling credit 分享俾人哋，去幫下人哋啊？唉，算啦算啦，執咗嘢先啦。咦，同學，你做咩一個人坐喺度？坐呢講。今日我媽生日，但係我已經係朝早將個微笑花用，我而家唔係好夠膽翻屋企，因為我唔想俾阿媽見到佢見到我笑唔出嚟嘅表情，我驚佢擔心。咁啊？點解你俾咗我嘅？我覺得你比我更加需要呢啲 smart credit。咁我走先啦，真係好多謝你啊！拜拜。好，大家嚟影張班相咯喎。咦？點解你哋唔笑嘅？笑下啦。唉，點會唔想笑啊？但係啲 quota 作用晒。對唔住大家，之前我覺得我份人太自私，其實有咁多 smiling quota， 真心想笑嘅其實都唔係幾多次數。今日藉住影班相，希望大家可以真心咁樣開心下。Ready 未㗎？我哋影一張咯喎，笑。